必須直覺，成功最苦幹。願你去決定你自己嘅事，你有你的驕傲，願你碰到你想找的路，風中有一滴亦會變方向，願無運終止咪彷徨，不必怕失敗，人你不抗。縱有困惑迷惘，亦必須自信，能找到方向。望遠方，越開心不可，只製盡努力，着精去路障，成功雖苦幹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，多謝。要多謝嘅唔係多謝，係要多謝你自己諗清楚。我知道，尤其是今日你特登揀呢首歌俾我，我完全 feel 到嗰個心意，同埋我唔識講太多嘢，我淨係知道我知道以後落嚟我應該點做，我會點做。多謝。自己講唔到。做俾人睇啊！知道係咪？翻去啦！而家教細路係辛苦。好。跟住嚟有一班細路，呢一班細路咧就係都幾聽話嘅，而且咧我覺得佢哋對音樂咧都有誠意，所以咧最近咧我係同佢合作咗一張唱片，我哋有請 Mr. 校長，耶！好嘅，唔係我抹個阿文眼淚我都太感動，係成為一體啊！我哋係。因為我哋啱啱就好開心，今次可以我哋 Mr. 可以同校長一齊做一隻碟，咁成個錄音嘅過程其實好 enjoy， 係嘛？我哋同埋嗱佢咧就係我哋呢個 Mr. 嘅主音歌手 Alan。Hello， 你好。喺最右邊嗰個咧就 Bass Guitarist Adesh 同佢講兩句。大家好，我哋都好支持 Kevin， 希望大家都支持佢。喺側間呢度咧就係 Guitarist MJ。大家好。